鄧廣成議員。好，唔該晒主席。咁就嗱，咁其實咧就我都睇翻一樣嘢咧，就即係剛才我同意咧，就話而家整個世界咧都係即係叫做希望利用大中華嗰個發展咧，係能夠帶動到全球經濟一個嘅復甦嘅。咁本身咧，我哋香港咧，即係本身一個近水樓台啊，係一個好好嘅機會。咁就所以嚟講咧，即係呢個計劃咧，其實係已經傾咗好耐㗎啦。咁如果再唔傾啦，即係再叫糾纏落去咧，咁可能對於整體香港發展咧都有啲影響。咁自從回歸以嚟咧，都好多人話香港做好多嗰啲嘅大型基建咧，都係議而不決啊。咁啊，所以咧一路拖下拖下。咁所以咧，我嘅睇法咧就即係呢個基建咧本身嚟講咧就係不宜咧怠慢嘅。咁但係咧，喺呢個嘅即係基建嘅同時咧，我哋經常講要以民為本啊，唔可以以民為敵。咁我哋點樣去做呢樣嘢嘅時候咧，一定要認真考慮到咧居民嘅一啲訴求。嗱，當然啦，每一個大型基建咧對居民咧或多或少咧一定有影響嘅，就唔會冇噶啦。咁但係我哋點樣咧就能夠做一個合理嘅適當嘅賠償？要認真聽清楚究竟居民呢個居民包括係原居民或者非原居民，只要係我哋香港嘅市民喺嗰度住嘅受影響嘅，我哋充分考慮，我哋就唔可以用翻官式啊，以往做開咁就咁。如果以往做開咁就咁咧，我乜都唔使做噶啦。咁所以我哋咧就真係考慮下啊，呢一啲係元朗嘅特色，係啲好有鄉土嘅感情嘅地方，我哋要認真考慮到。譬如話真係影響到嘅時候，嗰個搬遷係咪用翻舊嗰套話唔係喎？嗱，呢個就可以搬，嗰個冇得搬，呢個一上樓嗰個冇得上樓。如果用翻咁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變咗係永遠唔使修改法律，乜都唔使做噶啦。咁所以嚟講咧，即係呢度咧，譬如話居民嗰個上樓嘅一啲嘅即係安排，點樣去做得好啲咧？做得細緻啲咧？咁另外就其他方案嗰度咧，除咗話，因為我哋本身唔係工程出身啦，即係頭先咁多方案咧，又唔好再揾一啲嘅專家咧，就詳細考慮係咪可唔可行咧？咁呢個咧希望能夠係即係呢個工程嘅推行同時咧，係認真以民為本，關顧到居民嘅需求。好，唔該晒。好，唔該。咁啊跟。